粉點賣㗎6蚊一份，我攞一份。都好關賣雞㗎啦。今日咁好生意啊！係啊，而家後天啊人多啊，咁又點樣賣雞？要咩糖啊？有咩啊？白砂糖、蜜邊糖、要白砂糖。白砂糖，係。我要甜少少。得得。夠甜㗎啦。哦，夠啦夠啦，唔該。啊，幫我打包啦。啊，唔該。涼粉呢度6蚊，冰冰涼涼的，好吃。